喺邊度啊？香港嚟嘅。香港認識我哋嘅車主。啊，佢喺邊度啊？香港屯門啊。香港屯門啊，佢睇到我哋個視頻啊，專程上野馬汽車旗艦店揾我哋做咩咧？呢架車改色、內籠翻新，內籠翻新，同埋執翻啲細節嘢啦。得翻細節嘢，我哋最大嘅能力幫你做到最好。但係有信心，睇過你啲貨板都掂啊！嗰啲思維嗰啲思域。收車記得關注野馬9爺。